又唔聽，聽你又唔明，明你又唔做，做你又做錯，錯你又唔認，認你又唔改，改你又唔服，唔服你又唔講，哼！我點啊？我聽你話我唔出聲，我出聲你話我駁嘴，我唔駁嘴你又話我冇聲出，到我再出聲你又話我錯，我認錯你就話唔夠真心，我真心嘅時候你就話我串。好啦，我話算啦，你就話唔得噃。咁其實究竟係你想點？其實我回應得嚟咧都係嘥氣，因為呢個世上係有唔少嘅人係要靠踐踏踩低其他人而去到抬高自己，自卑心作祟。佢哋嘅聲越大，心越虛，話越狠，底越怯。所以我哋根本係冇需要聽佢哋講嘢，又或者當係一啲背景音樂，影響唔到我哋嘅心情。最重要嘅係，我哋自己心裏邊已經有一首最動聽嘅歌，大家加油！